呢隻好衰嘅你，好嗲嘅，咬啊，想咬啫嘛，想咬啫嘛，呢隻好嗲嘅你，一嗲到佢，等爸爸翻嚟啊！睇下爸爸坐飛機啊，成個月啦仔，呢度得嘅啫，呢度得嘅啫，你唔好驚嗰個大嚿衰啫，大嚿衰就衰啲不過都唔使驚佢㗎，你驚佢好多嘢冇得玩咯。本嚟有部 RV 嚟啫，貓貓狗狗上唔幾好，咁你又驚佢嗰隻咧調翻轉，嗰隻唔驚嗰隻咧，佢又唔中意出街嘅，呢隻係中意出街嘅，又驚佢，登登又唔中意出街，叫佢上 RV 佢驚，呢隻嘢咧就中意 RV 咧，就佢不斷咁探險探索咁但係佢驚孖寶好啦，又搲門啦嗰隻嘢，嗰隻嘢又搲門搲門，因為到黑圍住你轉㗎啦已經，仲想點啊？你睇佢知道我冇知道我冇跟住係都要翻嚟，唔好咁小氣咯，我打你咬我啲鞋，我打你。咁小氣咧，啱嘅，好啦，唔睬佢，